俾大家睇下呢個練美娟係咪好索呢？但最近娟姐唔理形象，喺反起跑線聯盟入面飾演一位貪心師奶仔。尋晚佢同導演劉偉恒開 live 自爆，原來當初係導演氹佢落搭㗎。一開頭氹我落搭嗰時就話我放心啦，我會揀個好老公俾你㗎，一定你會有火花。OK， 然之後個選角係肥仔，跟住之後我一直拍嗰陣時都同導演講，我會好樣衰，羅太真係好樣衰，我樣衰到我有陣時照鏡，我忍唔住要自己，真係。頭先我睇翻都唔緊要啦，即係為咗個角色。我其實說服咗娟姐一輪嘅，娟姐你信我啊，你今次做一個即係嗰啲叫做貪心嘅小師奶，同你真人係好唔同嘅。但係我如果你做得到呢個角色咧，大家就會覺得你係有演技㗎啦咁樣。劇集出街之後，唔少人讚娟姐做師奶入型入格，其實佢事前做咗好多功課㗎。我諗最難嘅係一啲，我覺得我自己係點樣去做，佢係諗一啲屬於佢嘅口頭禪咁咯。其實你有發覺，可能我喺個劇入邊，我成日講嘢會重複嘅，但係我真係聽過啲師奶仔啦，我當我媽咪為例啦，佢哋講嘢真係咧不其然係重複、重複再重複，佢哋自己唔覺㗎。有陣時會覺得好沉，咪得啦，你講完又講，跟住然之後即嗰啲少少個位，我諗我真係。我都一啲訪問度有講嘅，其實呢個角色我有少少參考我媽咪嘅。我媽咪真係一啲可能比較真係咁嘅，佢就喂呀，即係嗰啲老師奶講嘢係拍到你認佢為止咯，即係好憎人哋講嘢係咁拍你手，拍到你，即係好有少少 annoying，但係佢又唔會好乞人憎嘅，純粹你覺得佢好嘈啊，你靜少少啦咁樣嗰啲人咯。劇中飾演肥仔同娟姐仔仔嘅孫永軒都有一齊傾偈，仲一嚟就賣口乖，話好中意做娟姐個仔，但係就俾娟姐一嘢踢爆。佢好奀皮嘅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成日咧，我同肥仔咧有一招係對佢嘅，佢好驚人哋錫佢塊面，跟住我同肥仔就左右夾攻一人錫，跟住佢就佢捽咁樣走咗。原來呢晚直播係有肥仔粉㗎，但唔知點解佢放咗飛機。娟姐嬲到提供咗啲肥仔黑圖俾導演 post 當報仇，所以就有呢幾張相出現啦。去到邊都瞓得着，佩服佩服。